年幾好嘛？喂，我屋企喎。喂，不如一班人約埋一齊飲茶咧。喂，而家唔興飲茶嘅，咁興飲咩啊？而家興飲咖啡。你喺你共阿毛飲 coffee， 提學各位新春佳偶咖啡飲多啲，個個網塵發拉袋 friend 好生意，人人甜蜜事，今年點都會賺多啲。家小小，每个人的嘴里，见面第一句話就是生必生必。阿禮會等落機兒啊，我都會等落機兒。阿姐見到落機兒咩？阿姐冇揾落機兒。我唔會空肚食早餐。我亦都唔會俾我太太空肚生仔。的士啊，唔該。喂，我接先㗎，我接先㗎。搞錯啊你！唔該唔該，司機去天后啊。我唔改㗎噃。咁啊，去長洲啦。恭喜你，恭喜你，願祝芝麻生星變，有喜老婆話晒事，恭喜賀喜，喜上加喜在天邊，有喜老婆話晒事，恭喜賀喜。蝦餃仔有個小弟弟，有喜老婆話晒事，有喜老婆話晒